DSE 2025咧就咁就完咗啦。咁啊，作為一個拍開補習教學片嘅人嚟講咧，我就冇嘢好教你啦。咁啊，完咗 DSE 通常啲人會約啲 bros 去 grad trip 啦，去玩啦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會去學車嘅。咁啊，到底學車嘅流程係點嘅咧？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啦。如果你係第一次考車嘅話咧，你係需要排一樣嘢叫做尾期嘅。咁啊，通常咧大概半年到啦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確定要考咧，咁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攞份嘢叫 TD82，咁啊填咗佢啦。咁啊 Part A 填啲個人資料好簡單，一定識填嘅。唯一你唔識填咧係個電話，喺身份證呢度抄嚟得噶啦。Part B 咁你梗係要剔筆試加路試啦，你考實兩個先合格噶嘛。OK 係先有個牌嘅。咁啊右邊嗰個咧考試地點，香港九龍新界都有嘅。咁通常啲人咧都係考九龍新界嘅。咁啊點解咧？你喺 YouTube 睇下啲片你知嘅。香港嗰個咧喺啲斜路啊半山咁考，咁所以好難，所以排啲時間都短啲嘅。如果你有信心咪考嗰個咯。OK 係啦。咁我就考九龍新界嘅。咁啊，下面啦，咁私家車van 點揀好咧？如果男仔通常都係揀 van，因為你考 van 咧係會送埋私家車個牌俾你嘅。咁A 同唔 A 有咩分別咧？A 就係自動波，唔剔個 A 咧就係棍波。如果你係冇乜信心嘅，好似我咁咧，我就考私家車加個 A， 即係自動波私家車。咁記住考學拼試啦，因為你要考泊位掉頭加路面試咧，兩個合格先會出到個牌嘅。如果你係有信心嘅，咁就考棍 van 啦，輕型貨車合拼試冇剔個 A， 棍 van 咁你就會有埋自動波私家車嘅牌噶啦。好啦，第三個部分咧，大部分你應該都係要剔沒有或者否嘅，除非你係戴眼鏡，咁你第三個你要剔翻是啦。咁下面啦，代理人姓名嗰度你係唔使理佢嘅，除非你唔係自己交嗰份表，你叫你爹哋媽咪幫你交啦，但係幾多歲啊？係啦。咁最尾簽咗名，填乜日期，搞掂，劈埋邊，咁要填下一份嘢啦。就係申請學牌啦。咁所謂學牌唔係你眼前見到紅色嗰個喎，嗰個咧係你學車嘅時候師傅會掛喺你個車頭嗰度嘅，而係咧熒幕右手邊嗰一個啦，就真係一張駕駛執照咁嘅東西，寫住學習執照咁嘅。咁呢份表咧叫 TD55，亦都係啦 ，scan 個 QR code 你會揾到嘅。嗰 Part A 咧都係嗰啲基本嘢啦，電話你而家都識填㗎，咁所以咧唔使我教多次啩。係啦，咁唯一你應該唔識嘅就係嗰個Part B 啦 ，OK 就係月報啦。咁你申請嗰個咩學習駕駛類別，咁啱啱你嗰份考試表你填咗乜嘢嘅，你呢度就要填翻乜嘢啦。譬如我係私家車自動波嘅，咁呢個情況下我咪填翻1咯。咁但係因為自動波嘛，我就要填1A 啦。咁如果你係 van 嘅，咁一定係棍波 van 㗎啦，係咪？咁棍波 van 你填翻2咧，喺嗰個車輛類別嗰度咧就 OK 啦。咁你睇呢條片嘅都係第一次申請㗎啦，咁所以下面咧你貼翻首次申請咧就得㗎啦。Part C 同啱啱嗰份嘢一樣嘅，填翻同樣嘅嘢啦，代理人唔使理佢啦，簽個名搞掂。網上啲人話學牌同埋考試嗰張嘢應該分開遞，因為你 fail 咗咧，學牌要再搞過，其實就唔會嘅，因為學牌有效期都好長。咁你 fail 咗咧，你可以抄一樣嘢叫快期，你唔使等1年再考過嘅，你等通常咧2個禮拜就可以再考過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倒不如一次過遞啦，因為咧你遞2次咪即係要去運輸處2次，要排2次隊咯。記住預約咗先啊！如果唔預約咧，排得仲耐係啦。scan 呢個 QR code，填啲基本資料啦，咁你預約到㗎啦。預約完啦，你會收到個 email 有個參考編號嘅，到時攞埋呢個 email 啦，你嗰2份表啦，地址證明要係你個名㗎，同埋身份證啦，同埋記住帶錢啦。咁你掉低啲表，掉低啲錢咧，你就會收到 A 排期信同埋 B 學牌㗎啦。好啦，咁你排期信上面寫嘅咧就係你第一個試，即係筆試嘅日期啦。點樣準備咧？咁當然你可以溫佢俾你嗰本藍色嘅道路使用者守則啦。不過冇人會溫佢嘅，因為太長太沉啦。通常啲人咧會 download 學車王呢個 app 啦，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down 啦。咁入邊咧有個模擬筆試嘅功能嘅，咁你可以自己做下嗰啲題目啦。咁有500幾條到咧做晒佢啦，咁差唔多噶啦。咁真正考試咧就有20條。你要喺20分鐘內咧做啱16條就叫做合格啊！咁合格咗又係點嘅咧？咁你做完之後咧行出間房度啦，佢會即刻印張嘢俾你嘅，寫住合格或者不合格。合格嘅話咧，佢會即場印埋另一張嘢叫做路試排期信俾你嘅。咁恭喜你，你咧就可以準備咧去約師傅啦。好啦，跟住講揾師傅，咁因為呢條片主要都係講你自己一腳踢去揾師傅啦，有啲咩駕駛學院咩 A1 嗰啲幫晒搞，咁梗係唔關我事啦。咁我嗰陣就係自己全套自己搞晒嘅。點樣揾呢？咪上 Facebook IG 碌下咯，喺學車王又碌下咯。咁
無謂賣廣告啦，你自己揾啦。咁跟住你可以查下佢個名有冇黑歷史啦，亦都可以問下有冇得試堂啦。咁一般你第一次揾佢，佢會叫你影個排期信俾佢，咁睇下考試嗰日佢根本有冇人係借咗佢架車啦。咁如果佢嗰日都唔得嘅，咁即係你唔使揾佢噶啦，係啦。咁排期信 send 俾佢，嗰日 OK 喎，咁佢就會寄落訂金，叫你俾錢 hold 住嗰日考試嘅日期先。咁租車費嘅一半度啦，因為你租佢嘅車考試噶嘛，咁佢會叫你你擺低租車費嘅一半去 hold 住考試日啦。咁跟住你可以跟佢慢慢學車啦。咁一堂45分鐘一節就大概350蚊到啦，而家公價咁最少學2節嘅。咁呢啲就你自己同師傅夾啦。好啦，練車我就係考之前呢，大概2個月度開始約師傅啦。咁每一個禮拜上1-2堂度啦，又唔好太早練，你提早1年咁學又冇用，因為你會唔記得嘅。係啦，咁大概我諗學13堂度咁就足夠㗎啦，係啦。咁除咗真係學之外，亦都可以善用科技啦，叫師傅影低相翻屋企俾你背下泊車掉頭啦，亦都可以上 YouTube 睇下片。係咪睇完都覺得驚咧？貨車佬同的士佬啊，咁冇錯啦，善用科技嘅重要性就喺呢度啦。路面有好多嘢我哋預計唔到嘅，咁如果我哋喺個電腦度試過點樣處理嘅，你現實咪會識處理，咪唔會 panic 咯。咁你可以 download 下呢啲 app 啦。咁呢個係 OMS 啦，仲有嗰啲咩City Car Driving 啦，喺 Steam 度有一單嘅軚盤咧，我喺 Carousell 度買300蚊嘅啫。好啦，去到考路試當日啦，咁你記住要帶排期信啦、身份證啦、學牌啦、師傅佢嘅保險啊、師傅牌啊等等啦，提早20分鐘到去到考試中心報到啦。咁報到完咧，佢會俾個考試牌你，咁你咧就可以掛上車，然之後咧上車撻車準備噶啦。考牌官上咗嚟咧，佢會俾指示你去邊噶啦。咁我嗰陣考培正道咧，就喺場入邊係泊車，然之後掉頭，然之後咧就出去試長沙考試路線嘅。考試路線有幾條嘅，咁揀邊條完全考官心情嘅啫。咁所以全部都要 prep 嘅，係啦。咁嗰啲你師傅幫你練車嘅時候，應該會同你行晒所有路線嘅。考完記住熄匙啦，翻到考試中心坐低5分鐘度咧，你就會有結果噶啦。乙部丙部都寫住合格嘅，恭喜你一剔 pass。咁你可以咧翻去填 TD590 申請 P 牌啦，填翻你係1號 A 或者2號牌啦，基本資料攞90蚊，地址證明身份證去翻運輸處，咁你就可以咧即場攞到 P 牌嘅。通常考完3日度咧，你就可以去申請噶啦。咁又或者你可以網上預約啦，咁你就唔使排隊 walk in 啦。fail 咗咧，等4個工作天上翻運輸處 website 抽快期。抽中咗會有 SMS 通知你嘅，去佢 website 度揀日期啦，用智方便 verify 身份，俾埋錢咧，你就會有新嘅考試表格再考過噶啦。重考就冇限幾多次嘅，你學牌未過期就得噶啦。咁當然最好就係一剔 pass 啊！喺度祝大家一剔 pass，揸車愉快，拜拜。